所以有坤頓，今日喺我身邊有 Elka。Hello，大家好，我係 Elka 鄭之琪。Hello。又係我啊！喂，好快喎，兩首歌。係啊。咁快出第二首歌咯喎。係啊。呢首歌叫做 Block 了。係啦，有塊牌出現添㗎。Hello，呢個係我嘅 fans club 整嘅。好有心啊！呢件事。係咪？係啊。好啦，第二首歌 Block 了。喂，兩首歌俾我感覺都係，我係有啲點講咧，有啲 surprise 嘅。因為我之前都話啦，你喺團嗰陣其實好 powerful 噶嘛，但係原來唱啲咁 emo 底嘅嘢，好啱你喎。哦，多謝。係喎。都係嗰句咯，即係我覺得我以前都係其中一面嘅我啫。係啊，咁我有咁多唔同嘅面向。就而家再俾你睇，即係比起微 firm 再一個再柔情少少嘅 Elka。同埋再。算唔算 emo 咧？我覺得係 emo 嘅。係咪啊？係。我覺得俾我嘅內心係唔算好 emo 嘅，但係有一種呵護自己，有一種叫自己你開始要明白呢個道理嘅少少嘢嘅感覺咯。即係一個康復嘅過程。開始療愈自己嘅過程。療愈自己嘅過程，我覺得係。係。好啦，療愈自己嘅過程，咁即係話今次 Block 了呢首歌都係關於自己嘅故仔啦，自己內心世界嘅嘢啦。係。頭先我就話 emo 嘅，佢就話係療愈嘅過程嘅，即係有嘢要 healing 自己啦，有嘢係之前過得唔順嘅。咁究竟呢個 Block 了，你係 block 自己啊，定係 block 人哋咧？其實我覺得係喺呢一首歌入邊咧，係兩面睇嘅。我自己嘅睇法咧，其實就係block 咗人哋，同時間都 block 咗自己。而呢一個諗法係，當其實而家咁樣諗啦，喺我嘅經歷裏邊啦，情史入邊啦，即係而家要講到情史，講情史啦，係要講情史。OK。係，即係喺其實呢一首歌唔單止係講情史嘅，但係我係因為一啲嘅以往嘅經歷，所以令到我自己知道，咦，原來好乾脆地去離開一段關係，未必係一件好瀟灑嘅事。對於自己，係喺幾年前嘅我啦，可能仲覺得哇！我每一段關係我都係好屬於一個好乾脆、好快離開，即係唔會好唔拖泥帶水嘅，係唔拖泥帶水嘅，覺得自己好似都幾瀟灑幾型啊。但係最近嘅我就發現其實唔係咯。嗰啲傷係噏住喺裏邊，冇理過。係。同埋同時間，我覺得自己了解咗自己有一個問題就係我會好想有少少係逃避型人格。當有問題，又或者係有啲自己要可能會被受傷害嘅時候，你俾嗰個受傷害嘅時間再早啲，自己斬斷佢先 block 咗先。係啦。咁呢一段就有少少係嗰啲叫咩啊？防衛機制。即係為着避免我知我會受傷㗎啦。咁不如我做一步。我做咗呢個動作先，好似我主動冇咁傷喎。但係其實個傷依然喺度，只係你以為自己冇咁傷。係啊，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呢個係一個問題。因為即係我會想自己想真真正去正面地去解決呢啲問題，但係我發現原來我以前嘅自己係咁嘅喎，仲覺得自己好型喎。但係原來係一件都幾孤獨嘅事嚟㗎，我覺得，即係自己一個嗰個感覺就係自己一個匿喺一間密室入邊，lock 晒所有嘢咯，得返你自己，可以傷害到自己啦，感覺上，但係其實唔係咯。跟住就其實係自己傷害緊自己咯。係啊，都係落係，我已經開始有啲亂啦嗰個思維上。係啦，即係其實因為你 block 晒身邊嘅所有嘢，你好似唔去接受出邊對你嘅傷害，但係你呢個防衛機制好似做咗喺度嘅時候，就得翻你自己一個。其實所有嘢都係自己食緊，反而外邊根本入唔到嚟，幫唔到你，冇人知添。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都想分享一下，就係我以前係一個唔會點樣同身邊嘅朋友分享我自己唔開心嘅事咯。我會覺得自己呢啲問題就自己解決啦，咁我唔需要同
朋友講啦，然之後瞓一覺，聽日就冇事啦。但係其實你瞓着完之後，你個問題都係冇解決過咯，都 keep 住一直喺你個內心入邊。喂，咁如果你而家望到你自己原來一直有呢個問題，你覺得你 next step 需要做嘅係啲乜嘢呢？我覺得喺唔同嘅關係入邊都溝通真係好重要。係，我覺得我以前嘅思考會覺得呢，對方好了解我啊，咁我可能做啲咩你都會知道我內心嘅意思係啲咩啊。但係其實唔係個個人都咁真係了解你個人個內心你講緊咩噶嘛，想表達啲咩噶嘛，真係要講出口咯。係啊，所以有冇發覺自己係落錯閘㗎？有冇有㗎。想唔想打開讀閘啊？可以㗎，其實我打開咗啦。呢一段關係就係同我爸爸嘅關係嚟嘅。係，即係我呢首歌其實唔單止係想講愛情上嘅關係分開啦，亦都可能係可以講親情上啦 ，even 係朋友上啦都可以 block 㗎嘛。咁以前嘅我就係以為我阿爸成日都會知道我內心諗緊啲咩啦，即係我返到屋企啦，好攰啦，我粒聲唔出，入房度瞓覺啦。咁我以為佢知道我會好攰啦，需要休息，但係其實佢未必係會諗到呢個方向嘛，即係會覺得你返到嚟做咩粒聲唔出啊？屋企咩啊？酒店啊？哇，係啊，佢有講過呢個嘢啊。係啦，咁但係我以前就冇好細諗呢啲咯。即係我就以為你了解我㗎啦，係你明㗎啦，我唔需要講咁多啦咁樣。但係喺近期即係之前未 firm 都有講啦，未 firm 嘅嗰個階段就係我同我阿爸鬧咗一場大交啦。咁而完結咗未 firm 呢一個嗰個經歷之後呢，慢慢了解咗呢一樣嘢，原來溝通真係好重要。所以我就真係踏出咗我嘅第一步咯。再同佢真真正正面對面溝通，因為我好少同我阿爸真係坐喺度咁樣傾偈嘅。咁所以就揾咗一個機會同佢講清楚究竟呢一排究竟你發生啲咩事啊？我發生啲咩事啊？點解我做呢個行為？即係可能翻到嚟，其實我真係好攰，我想休息一下，但係我就冇同你講嘢。係啊，就同佢解釋下，我就發現溝通原來好 work 咯。就即刻。大家關係冇事，所以有時啲嘢係誤會啦，累積埋嘅誤會啦，同埋成日都以為唔講對方會明啦，其實真係邊會唔講會明嘅？你連自己都明唔晒自己咯，何況人哋？係啊，即係你諗下，其實我而家23歲呢一刻，只係了解到我自己嘅1/5咯，可能係。即係所以。係咯，但係咩俾呢個勇氣你去開翻呢度閘呢？有冇契機㗎？其實冇喎，你咁樣講，我係真係突然之間叮一聲，係咪應該要同我阿爸溝通多啲呢？唔想關係再咁僵。係啊。呢個都已經係個好嘅理由啦。係啦，始終我覺得。佢都係我爸爸啊嘛，咁我其實一直都好想揾一個機會同佢講清楚嘅，咁但係你就一直尷尬啦，係啊，冇踏出嗰一步喎，我又好驚，我又要面，佢又要面喎，咁點解唔可以即係諗得再大啲，放低自己嘅面子，就去完結呢一件事呢？係啊，就係咁。喺一個狀態下俾自己叫做和好。好緊要，係同埋好似將自己一啲嘢放低咗。原來放低自己嘅一啲可能驕傲啦，可能唔知自己自我中心嘅嘢啦。原來溝通多啲，有啲嘢係可以好簡單地解決到。係啊。咁點解當然好開心你同爸爸解開咗呢個心結啦。咁但係 block 了呢件事呢首歌，其實一路都係你自己性格嚟嘅，你應該會有好多道閘落咗喺度嘅。咁你可以係逐道去打開，或者係選擇性地去打開啦。係。但係點解你會想用呢個題材去做歌呢？
其實本身咧一開頭嘅第一個念頭咧係我經理人有一次同我食飯，跟住然之後大家喺度傾緊一啲愛情嘅話題，佢又突然之間問我你覺得你自己對於愛情係點樣啊？當時嘅我咧就答佢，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乾脆嘅人。然之後佢就好似問翻我一條問題，你覺得乾脆係咪真係乾脆呢？咁我就覺得哇，呢一個題材好似好值得討論一下喎。同埋當時嘅我啦，都真係未諗到係即 block 咗自己嘅嗰樣嘢咯。而喺就係呢一段做歌嘅過程期間，拎咗呢個題材又覺得幾有趣喎。做歌嘅期間我就發現原來即係自己 block 咗自己嗰個係即係嗰個 boss 啊，係自己咯。我就覺得成件事更加有趣啦。係啊，然之後就因為一路以為自己係受害者，係啊，但係原來某程度上係自己造成嘅。係啊。跟住同埋我覺得而家喺呢個世界上面呢，啲網絡實在太過方便。如果你要 block 一個人，只需要3秒嘅啫嘛，講真。傾入去撳個掣。係啊，跟住然之後對方就可以喺你嘅世界度從此消失㗎啦。多唔多 block 人㗎？我唔多，我唔多，但係應該得一次嘅咋。OK。係喺發生喺中學嘅階段咯，呢個係。即係跟住嗰啲係even 再唔高興都好，留佢喺度睇下佢發生咩事咁啊。係啊，我有時都係幾有趣㗎。即係同可能對方有啲咩拗撬嘅時候，點都會撳入去睇下佢發生咩事。即係有啲人係可以選擇性我唔睇，我就唔會唔開心啦。但係我自己反而就係我想睇你發生咩事嘅嗰種人。都係好醒嘅。係啦，係啦，我都係好醒嘅。係咁，所以就覺得呢一個題材其實都幾好啊，又可以講到自己嘅嘢。即係分享多啲自己內心嘅嘢俾大家聽，又可以俾大家聽下我嘅故事嘅經歷咯，喺呢啲分享入邊。因為所以我覺得即係除咗唱歌之外，每一個訪問、每一個溝通，可能會問到唔同嘢、答到唔同嘅嘢，其實都好重要係了解多啲你啦，又或者喺你嘅答案當中，觀眾又可以了解多啲自己啦，問翻自己同樣嘅問題啦。我覺得呢啲係我有啲好得意嘅 interaction 嚟嘅。咁今次呢首歌當然對你嚟講好有意義，或者係令你諗多咗嘢。但我想問翻音樂方面啦。千桐嘅曲，周耀輝嘅詞。周耀輝嘅詞不嬲都係詩意啦，同埋意象嘢多啦。跟住你去讀到呢份歌詞嘅時候，你點樣去套落自己度呢？或者個係咪一嚟已經好打得中你定係點呢？因為其實一開頭咧，我哋揾完周耀輝老師啦，咁就大家即係我嘅經理人啊 Hers 啊，大家同阿耀輝老師就約咗喺一個地方度傾偈。咁佢就諗住問下啊，你嘅愛情經歷係啲乜嘢啊？咁我分享咗好多啦，跟住大家都分享咗好多啦。咁我都好記得嗰陣時，我就同佢講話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乾脆嘅人啦。之前嘅關係大多數都係我講分開先嘅，咁講晒好多唔同嘅經歷啊。咁佢就都係問我嗰句：你覺得乾脆真係一件好事嚟嘅咩？類似係講咗呢句嘢。然之後，另外啦喺呢一個meeting 入邊，仲有講好多唔同其他嘅嘢啦。咁其實當刻我未知佢係想講 block 呢樣嘢嘅。跟住然之後一收到份詞，我就覺得哇，好重啊！都係即係其實我當刻咧講嘅嘢只係好表面嘅啫，即係一啲好即係個事件發生嘅經歷係點樣啦。但係唔知點解佢好似睇得出我內心我嘅動機係啦，同埋我內心 block 咗自己嘅嗰個位。所以我覺得佢係應該識讀心術嘅。係人都係咁嘅。係啊，然之後就覺得呢一件事套翻落我身上嘅話，我就好似好多嘢講啊。好多嘢想表達啦，又係。喂，咁個曲咧，你係問千桐收歌定係demo收翻嚟定係點㗎？其實咧本身咧今次
做完微 firm 之後啦，咁啊 Hers 監製就問我啊，你下一首想做啲咩類歌啊？咁我就覺得啊，我嗰排咧好中意聽 ballad 嘢啦，咁我就話會唔會可以做一首 ballad 啊？同埋我好中意啲 melody 比較扭嚟扭去啊，係比較複雜少少嘅走向啦咁樣。跟住我就俾咗一首 reference 佢嘅，係林宥嘉嘅我不是神，我只是平凡直，唔記得咗歌名太長啦，就我不是神 ，OK， 係咁跟住然之後，佢就突然之間諗起啊，其實因為我都有同阿 Hers 講過話，我好中意女童嘅歌，因為以前唔開心嘅時候都會聽佢哋嘅歌啦。咁佢就話不如試下揾千桐寫啊，咁我就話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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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咁佢哋就本身係網友嚟嘅，阿 Hers 同千桐係網友。咁啱就喺一個表演嘅場合度見到嘅時候，就 Hers 就俾咗未 firm 千桐聽，跟住就問佢有冇興趣一齊做呢個 project 啊，然之後就要歌咁樣，佢就專登為你寫嘅，係專登為我寫嘅。咁係真係做到你嗰啲要扭嚟扭去嘅嘢啦，喺個 chorus 嗰度其實都唔易㗎。好難啊呢首歌，我想講，即係未 firm 嘅程度可能係50啦，lock 了嘅程度係100。咦？你下次要挑戰85㗎咯喎！哇！咁我可以做神啊！我係啊！如果每一首我第一年已經係咁樣嘅程度嘅話，因為咧本身咧千桐 send demo 過嚟嘅時候咧，我哋係喺宜蘭拍緊未 firm 嘅 MV，跟住你打開一聽我就哇！我好中意啊！但係嗰陣時咧，因為千桐把聲好 fit 呢首歌其實。咁佢唱到嗰個 feel 出嚟啦，所有嘢都好 smooth 啦，係一個國語嘅 demo 啦。咁我覺得我好中意呢首歌，係要下一首出㗎啦，我覺得。然之後到我真係去試音嘅時候，我就發現 GG 啦，我唱唔到㗎。第一次嘅時候，我真係我要求，即係我問阿 Hers 話死啦！我下一次真係錄音嘅時候，可唔可以揾千桐嚟幫我幫手？你覺得 kick 嘅位係咩？我覺得 kick 嘅位係段 chorus 係冇得俾我唞氣，因為 keep 住我諗成段 chorus 咧係得2至3個唞氣位，咁啊點樣可以嗰個氣要點樣揾呢？就好想請教一下千桐，跟住然之後就好彩，多謝你嘅千桐嚟咗，佢真係跟晒咁多個 section， 就幫我一齊去監 vocal，所以今次喺 vocal 上邊其實亦都有好大嘅進步啦，因為試咗好多嘢，學咗好多嘢，先可以完成到今次呢個錄音。喂，咁好啦，完咗2首歌，今年好快脆啊2首歌，我見到你好似好薄啊，係咪第3首都已經有喺度㗎啦？第3首 demo 喺度㗎啦，但係就仲準備當中啦，詞就係咁就我覺得係下一首歌係又係唔同 style 咯。OK，係啊，係你都話想試新嘢嘅。係咁，我可以透露少少，其實下一首個感覺係再剛強少少嘅 Elka 啦。硬淨翻啲，即係呢2首咁 soft 嘅時候，下首可以 tough 翻少少啦。係。好啊，咁我期待住。係。下首歌再傾偈。好， Thank you，拜拜。